又係你隻喎喎喎喎喎喎，唔好阻住！喎喎喎喎喎喎！啊！你真係追快嗰啲，你又追嘅喎。冇理佢拜拜，拜拜你條尾。人咧？佢話人咧？人墮後緊啊？到啦咩？佢哋應該喺前面等我哋。我估佢記唔得人喺邊嘅話。人咧？我唔記得帶埋副眼鏡添，我驚啲沙吹入嚟。算啦，有佢啦。依家暫時都冇沙嘅呢啲路。我想應你機，但係真冇手應。你一係夠薑就等我哋。咩叫夠薑等我哋？我想講呢啲路咧，如果夜晚揸都幾好，因為真係冇路街燈。唔係有車頭燈嘅 ，OK 嘅。你係靠一路直。會係咪直行啊？直播想聽啊，但係佢電話響想聽，但唔得閒聽。係直行啊嘛。一路直行啦。等你轉個彎之後，我先聽佢電話。佢咁係應該喺前面咧有個轉彎位轉入去咯。冇咁快啊！唔係有車啊！我想聽你電話都得唔得閒聽？咩事 ？OK 啊，我哋而家係而家去緊呢個轉彎位咯。轉彎位，我咁得，我先驚你哋唔知去咗邊啊！哦，咁你哋係咪轉咗㗎？咩轉咗啊？你頭先係咪有個轉右㗎？係啊。唔知喎，總之你跟住個地圖行啦，我係跟住地圖行㗎。哦，好啦，拜拜。跟住個地圖行，我就拎翻個地圖嚟。哎呀，唔知我揸咁快做乜嘢？佢哋咪係咯。係咯。見到佢哋啦，停咗喺側邊。哦。揸慢啲啊嘛，做乜嘢啫？欣賞風景啊嘛，呢個時候。我見到你哋。好，繼續睇翻個 GPS。呢度好似佢點樣轉入？你停先。停一停先。咩路尾？邊個 B 啊？唔好理佢啦。真係沙入眼啊！唔好撚講笑啊！戴翻副眼鏡先。擋下沙塵先。向呢邊。嗯，捉實啊！慢慢行呢個位，十條。係咯，可以咁樣噶嘛？哦，係咪見到佢哋啊？唔知。
有，又係三叉位嚟嘅，嗯分叉位嚟嘅。嗯，而家未到，到咗差唔多嚟。O 唔 OK？啊我唔 OK？啊我唔 OK？ ，OK 啊，我哋頭先朋友話揸呢個係啦，呢度咩斜路落嚟有啲驚咯。嗯。係咪呢個路口啊？未到。我哋頭先就見到呢啲牛仔。繼續啊！邊牛嘅？唔知你拍片唔拍？邊牛咧？仲要繼續啊！應該喺前面少少，前面少少，轉右啊！應該前面少少，有冇落啊？呢度有啊，應該係呢度，呢度有。呢度係啊，呢度咁撚大鑊，係啊。好，你慢慢揸下，我教一教 GPS 先。啱啊，接佢。
佢肯定唔會啦，點會啊？唔知點。得一條路行，呢條路一路行。我等啦，如果你到尾，我衝過嚟啊！ OK，你乜？扮貓，喵！喵！喵！呢度啲狗冇咁好喎，我想講。頭先我哋一入去嗰個 beach 嗰度咧，我落車嘅嗰下我腳痹啊嘛，行幾步路啲狗喺度狂吠，幾恐怖。我翻趕走。係啊，一路直去，一路去，跟住喺前面嗰度又係個三叉口轉左嘅。咁啊會嗰個位咧會零零舍舍會見到咖啡咁樣嘅樣嘅，佢寫住唔知咩咖啡嘅。啲人咁開心咧講清楚。因為佢嗰個三叉口都有啲距離。終於揾到個開燈掣啦！屌男啊！咩話？揾到個開燈掣啦！其實未開嘅，要開。因為我見佢個個都開咗。開咗知道有人啊嘛！點解有個蟻熊？咩話？唔係啊，隻腳幾個？都差唔多到，叫你